咁今次咧我就收到個 message，咁就係話佢係需要坐輪椅嘅，行動唔方便，但係上身咧就正常嘅。咁有冇啲咩運動咧可以喺屋企自己做嘅咧？咁其實有嘅，好多都可以做嘅。咁我今次就會示範下有啲咩運動可以做嘅。咁首先有啲咩要準備先？就係一張穩陣嘅凳啦，冇碌嘅，好穩陣嘅。咁又或者諗辦法咧，可以鎖實張輪椅，令到佢唔好喐，咁都可以嘅。咁第二就係如果有啞鈴嘅就用啞鈴啦，用2-3磅嘅啞鈴。如果冇嘅話咧，都未必需要特登買嘅。咁我就會 suggest 用呢啲長條型嘅樽裝飲品，其實周街有得賣噶啦。咁就係1.2 lit 嘅，咁即係1.2 kg 啦。咁即係2-3磅到。咁如果你係啱啱開始玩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夠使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準備呢兩樣嘢。咁一開始咁我哋可以做啲伸展運動啦 ，stretching 先啦。咁有條頸做起咯喎，嗱，咁就先 keep 住個身係直嘅先啦。跟住咧，將個頭向側彎，呢個手咧向呢邊拉，咁就 stretch 到頸同膊頭呢啲肌肉嘅。嗱，咁做呢啲靜態嘅 stretching 咧，咁每個 pose 可以 hold 20秒度啦 ，keep 住慢慢呼吸。咁我而家就唔會做晒20秒，因為驚悶親你哋啊。咁我就會示範唔同嘅動作咯。不過你哋做就要做足20秒啦。嗱，咁要做晒左右嘅話咧，就可以向前咯，向前咯。嗱，咁啊左右向前做晒呢3個方向之後咧，就可以做隻手咯。手可以做一個向上提起先啦。嗱，向上提起，伸直晒，咁隻手臂咧喺耳仔隔離嘅。咁可以慢慢做10次啦，做10次啦。咁跟住咧可以做一個向外、向後張開嘅動作啦。咁呢個動作咧可以伸展到你嘅胸肌嘅。咁手心向天啦，手指公向後，跟住張開。咁又係做10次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可以將個手臂擺喺度啦，跟住用呢隻手拉埋嚟，咁呢個就可以 hold 住20秒度啦。咁兩邊都需要做嘅。咁跟住咧做 arm circle 咯喎，咁你用盡量伸直雙手，跟住兜大圈。嗱，如果冇嘢阻住嘅話咧，咁可以兜大啲個圈都得啊。咁嗱，譬如一個方向我哋做10次先，咁做晒10次之後咧，就轉方向再做10次啦。咁做完之後又可以轉下個手腕啦，嗱，轉手腕咁可以溫柔啲去轉啦，唔需要咁樣挫佢嘅，慢慢轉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做一個身體向前傾嘅動作，去 stretch 你條腰嘅 ，stretch 你個 lower back 嘅。咁咧我嘅手譬如擺喺度啦，跟住做一個向前彎嘅動作。不過做呢個動作小心就係個重心傾得太前會向前跌，所以就自己要小心啲啊，慢慢做，唔好或者扶住個凳 pan 去做都得咯，就唔好俾自己跌咗向前啦。好啦，嗱咁呢啲就係啲伸展運動啦。咁到真係舉重喎，可以做啲咩咧？咁好啦，咁拎起2樽嘢咁先啦。咁最簡單嘅 bicep curl 啦，咁即係練你嘅手臂嘅二頭肌嘅。挺直個身去做，唔好攣晒個身，挺直個身去做，伸直雙手，彎上嚟。咁上嗰時係呼氣啦，落吸氣啦。咁可以做15至20次。嗱，做15至20次，跟住咧唞2分鐘，跟住再做，咁做晒2至3 set 先。咁呢個就係練你嘅手臂啦。咁另一個動作就係練你嘅膊頭嘅。咁可以咁樣揸樽嘢啦，喺耳仔呢個高度，跟住向上推。咁咧推上嗰次呼氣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練你嘅膊頭。個膊頭咧就唔係講呢個膊頭，就係講呢一個位咁做向上推嘅動作。咁咧又或者咧可以做一個叫curl and press 嘅動作，就係咁樣啦。將頭先嗰2個動作 combine 埋一齊，1、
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啦，咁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做一個做啲練背脊嘅動作啦。嗱，咁首先咧我揸住兩樽嘢咁啦，咁跟住咧我要烏前少少個身嘅，但係烏前咧個背脊都要直喎，唔好寒背啊，烏前呢個身斜斜地，跟住做一個拉上嚟嘅動作。咁呢個動作咧就可以練到你嘅背肌嘅。咁即係背脊咧，咪有兩個呢個肩胛骨嘅，中間咪有個凹位嘅。你幻想咧，要用嗰個凹位咧，可以夾實到支筆嘅，即係向後拉嘅時候咧，要夾實到支筆嘅，咁你就真係做得啱啦。好啦，咁頭先嗰個就係 bend over roll 啦，練背肌啦。咁仲有一個練背肌動作就係咁嘅，姿勢差唔多，亦都有彎前少少個身咧。就係跟住就向後張開雙手，咁咧又係咧向上提一次呼氣，咁亦都可以練到背肌嘅。咁如果用相同嘅重量嘅話咧，roll 係易過 fly 嘅 ，fly 係會難啲嘅。好啦，咁男士女士都好似練過拜肉嘅，即係你嘅三頭肌。咁我就示範點樣練個三頭肌。好啦，咁咧今次用一個樽得㗎啦。咁我坐側少少個身俾你睇下啦。咁咧我就咁樣做嘅，烏前少少啦，隻手拎起啦，咁樣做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練個拜肉嘅，即係三頭肌嘅。咁記住每一下咧都要伸直晒隻手啦，唔好用個衝力咁樣，咁樣挫啦嚇，唔好挫，伸直隻手。咁做晒一邊10至10次，跟住再做另一邊。咁練三頭肌仲有一個方法嘅，咁就可以舉高隻手先啦，跟住另一隻手咧就托住。都係側少少身俾你睇下先，係啦，咁樣做啦。咁呢隻手喺耳仔隔離嘅，咁托住啦，跟住做一個 tricep extension 咁樣做。不過呢個動作咧就需要你嘅柔韌度好啲啊，但係就唔好做到咁喎嚇，一定要係舉直晒隻手去做啊。咁又係啦，做完一邊10至20下，跟住做另一邊。咁就係呢啲動作啦。咁如果睇完嘅話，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嘅話咧，都可以去我個 Facebook fan page 度問我嘅。